一個家唔好話做嚟做去都係一個人，你千祈唔好諗住讓一個人包晒，咁樣啊佢撐唔住嘅。屋企嘅家務唔好話分你我，邊個得閒就邊個做。使錢呢都唔好分你我，邊個有本事嘅就邊個出多啲，一家人一條心，日子先過得和和美美。人人都付出嘅話，屋企嘅氛圍非常之好，又講又笑。如果個個都自私自利，諗埋晒啲縮數，呢個家庭就只剩下煩惱同埋怨氣啦。家唔係戰場，係大家溫暖嘅港灣，互相搭把手，付出多啲，幸福先會多啲啊！